你知唔知懶惰係有錢人嘅特質？我一人創業一個人住，大家都以為我係好勤力好自律，其實我個人係好懶嘅。我細細個最中意就係攤喺度咩都唔使做。我而家住喺自己中意嘅地方，每日瞓到自然醒，晏晝帶部電腦去 cafe 做到黃昏，跟住就翻屋企帶藍藍去散步睇日落，夜晚再翻屋企煮飯。每日做嘢唔多過6個鐘，一個月嘅收入係6位數。我唔係話晒命啊，係俾你知道懶唔係缺點嚟㗎。因為你諗下，如果我哋變有錢嘅關鍵係勤力嘅，咁每個打工仔應該都已經做到百萬富翁。咁好明顯唔係啦，而我哋呢啲懶呢，只係因為我哋唔想將力氣花喺冇回報嘅地方。我以前喺銀行做咗幾年，我就好清晰。我唔會一輩子打工㗎，因為付出同收入根本唔成正比，所以我開始學自媒體，建立自己事業。每日做嘅嘢就係拍片啊、寫文案啊、分享我嘅價值觀，吸引同我同頻嘅女仔，用教練嘅方式重新幫佢哋設計人生，再配合靈氣療癒，令自己保持一個高能量狀態，滿動力去打造自己嗰個熱愛嘅生活。我能夠做到年收入破100萬幾人事業咧，唔係因為我特別聰明或者我特別勤力，係我揾翻自己天生擅長嘅嘢，再將佢變成可以持續幫我賺錢嘅事業。同樣你都係靠時間換錢，係唔可能令你擁有自由生活㗎。將你嘅努力放翻喺一個可以做完持續累積，幫你創造收入嘅事業資產上，先係你真正嘅出路。你都想要時間、地點自由生活，唔知點樣開始嘅，留言天賦同你分享點樣揾到你嘅天賦，再將佢變成係你嘅事業。